8頁啦，35題咧，咁啊一開始佢就話而家咧3個城市啦，PQR 咁樣嘅。咁啊呢一度咧佢已經講咗啦，就係城市 P 同埋 R 咧就相距160 km，咁啊另外啦 Q 同 R 咧就相距80 km 噶噃。咁啊而家咧以下咧就會有幾隻角嘅出現啦，咁呢一度會有63度，同埋呢一個位置咧就由 N 開始正12點鐘方向順時針咧就旋轉333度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望到咧就由 Q 咧呢個城市啦，就望到個城市 R 咁樣嘅。咁啊 A part 咧首先第一個我哋需要嘅就揾翻一個叫做 compass bearing 啦，中文咧我哋就會叫做一個羅盤方位角嘅。好啦，我哋 A part 咧就需要揾翻一個 compass bearing 啦，就 of city Q from city P 嘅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而家嗰個位置咧就話我哋要企喺 P 點望嘢，由 P 望去呢一個嘅 Q 啦，城市呢個 Q 啦，咁嗰個嘅羅盤方位角幾多？咁啊，首先呢一度咧，我哋都溫一溫翻習咯，就話羅盤方位角啦，4個方位，主要嘅方位啦。12點鐘方向，我哋就稱之為正北方，我哋叫 N 嘅 North 啦，跟住就 East 啦，東方，下邊呢個我哋會叫做南方 South， 同埋啦西面啦就叫做 West 嘅，得唔得先？咁啊就話咧，如果我哋企喺中間呢個位置望嘢，如果個 object 就喺呢個位置度出現嘅話咧，呢個 object 咧通常咧我哋都會以 N乜乜 E 咁樣去表示翻個羅盤方位角嘅喎。好啦，如果喺呢一個右下角嘅位置出現嘅個 object，咁到時咧佢報翻咧就話相對我嚟講啦，佢嗰個羅盤方位嘅位置咧就會係由 South 走去 East 嘅，由南方開始望到去 E 點。好啦，另外咧就話如果嗰樣 object 啦，嗰樣物件咧就喺左下角呢個位置出現嘅，咁到時相對於我而家呢個中心位嚟講啦，佢個羅盤方位角咧，我哋報出嚟嗰個角度咧就會係由 South 望去 West 咁樣嘅，即係話咧由南邊望去西邊咁樣嘅。最後如果物件啦就喺左上方出現，咁到時啦我哋報翻咧就係話佢相對於我嚟講啦，我哋嚟講啦嗰個嘅方位咧就會係由 N 走去 West。得唔得先？即係話由東面啦，由北面啦，就走翻去西面咁樣嘅。好，咁啊睇翻咯喎。咁首先咧，而家 P 點啦，就望去 Q 點嘅話咧，啱啱好 Q 點咧就喺 P 點呢一個視野嘅左下方。左下方嘅話，咁即係話一陣間將會報嘅數值就係 S 一啲角度啦 ，W 咁樣嘅。O 唔 OK 先？好啦，咁啊呢度咧定咗啦，揀咗嗰個羅盤方位嗰個2個英文字母咯喎。跟住我哋真係計翻中間個數字出嚟啦，即係個角度由南邊拉一隻幾多嘅度數嘅角，可以去望到北面咁樣啦。好，咁啊首先睇翻先，就係話咧，我哋而家咧方便起見，我哋就將呢度界開咗嘅角咧，就俾啲英文字母佢先啦。呢隻角叫做 A， 呢隻角咧我哋叫佢做 B。另外呢隻角咧，我哋叫佢做 C， 得唔得？咁啊呢隻角啦，我哋會叫佢做 D 咁樣。好啦，最後尾呢隻角咧，我哋會叫做 E， 俾一啲代號佢先。好啦，咁啊逐一分析咯。首先阿 A 呢隻角咧會係得幾多度咧？咁啊望一望啦，就係話呢度63度。咁因為咧呢兩支軸咧，大家都係朝住正北方走噶嘛，咁即係話呢兩條線啊，呢兩個箭嘴係持一個叫做互相平衡 parallel 嘅關係。咁如果係 parallel 嘅關係嘅情況之下，咁即係話如果呢度有63度嘅角勾畫出嚟呢一個位置，阿 A 咧都會同呢隻63度嘅角一樣嘅。咁我哋咧亦都可以咁樣去掃翻隻角出嚟嘅，就係由呢度拉到去呢一度 ，OK？ 咁所以我哋會發現，首先咧阿 A 咧係63度先。好啦，然後啦，我哋就睇一睇翻喎，就係話咧 D 呢一隻角呢個位置 ，D 呢一個又陷咗呢個位置。咁啊，留意翻啦，就話當初咧，我哋如果由正12點鐘方向順時針拉一隻角去到呢一條實線，黑色呢條實線咧就轉到333度嘅，夾埋阿 D 咧就啱啱好咧就會完成翻一隻完整嘅周角。咁我哋所以咧，如果要計算翻阿 D 嘅話咧，好簡單，阿 D 咧其實就係將一隻完整嘅周角360度。減翻就係話咧，轉咗嗰大部分嘅333度，你就會計算得到 D 嗰隻角咧，其實係27度嘅，27度嘅。咁即係話 D 咧，今次咧，我哋而家計咗個數字啦，原來係27度嚟嘅。好，咁啊，因為啦，呢兩個北方、磁北方、正北方方向走啦，咁即係話呢兩條線亦都係另外一 pair 嘅平行線咯。平行線嘅時候，咁即係話由呢度開始掃到去呢一個位，呢隻角。我哋都會發現都會係27度嘅，即係話阿 C 呢隻角咧都會同阿 D 一樣，大家都係得27度嘅，因為大家內錯角啦 （alternate angles） 啦嘅關係。好啦，最後我哋如果要計算阿 B 呢隻角嘅話咧，好簡單，我哋明白到 A、B、C 三隻角，再嚟咯 A、B、C，B 咧就係呢一個角位啦，兩條實線啦交出嚟呢隻角啦。
A、B 同埋 C 三隻角加埋咧，啱啱好會出翻隻 strict angle 平角嘅。換句話嚟講，就即係話 A 加 B 加 C 咧係會出翻一隻平角180度。如果要計算翻阿 B，因為我哋而家知道 A 同埋 C 同埋呢個 C 嘅關係27度噶啦嘛，所以如果我哋今次要計算翻阿 B 嘅話咧，我哋就會將180度利用翻180度減翻咧阿 A 食咗63度，然後就再減翻阿 C 食咗嗰27度嘅。咁啊減一減之下啦，你就會發現啦，啱啱好我哋就會計到90度。好啦，計完一輪之後，我哋而家知道咗啦，原來阿 B 即係話呢個位置係一隻直角嚟嘅。咁如果呢個位置係出現咗一隻直角，咁啊點啊？咁啊正啦。點解咁講呢？我哋就先將呢一個三角形咧，就喺呢個空白位置就再畫翻出嚟先啦，得翻出嚟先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先將呢個三角形就得翻落嚟呢一個紅色，用呢個紅色咧就紅色部分表示翻呢個三角形先。咁啊頭先嗰度太亂啦。咁我哋咧就明白到就係話呢一個位置啱啱計到啦，係90度嚟噶嘛。另外就係話呢條邊係80，呢條邊啱啱俾咗咧就係160咁多 m。OK， 好啦，咁即係話而家我哋有一個咁樣嘅三角形嘅時候，我哋而家咧要計算嘅就係話，咁究竟 E 呢一隻角會係幾多度咧 ？E 呢隻角會係幾多度咧？因為點解我哋要計 E 咧？諗一諗咯，就話如果我哋想知道由 P 點望去 Q 點個羅盤方位角咧，我哋係要最終要知道嘅就係呢隻角呢個位。呢隻角我哋係需要知道嘅，因為我哋要知道呢隻角咧，我哋先可以用翻羅盤方位角，就係由南邊開始掃到去直線虛線呢個部分幾多度 ，OK， 跟住去到 W 咁樣樣嘅。咁所以如果我哋唔知隻角咧，根本係做唔到咧，就係呢一個題目要做嘅嘢。好啦，咁問題係呢隻角幾多度咧？嗱，我哋而家知道嘅就係話呢度成隻角就63啦。咁如果萬一我哋可以計到 E 呢一隻角佔咗幾多度，我哋用翻大數63減翻細階 E 呢一個度數，咁我哋自不然咪知道紅色啱啱框住嘅呢個部分嗰個度數出嚟咯，啱唔啱先？好啦，咁即係話我哋而家一開始咧。接住落嚟嘅功夫咧，就話專心處理，就話點樣揾翻呢隻 E 呢一隻角出嚟咯。咁我哋就需要借助翻呢一個咁樣嘅紅色嘅三角形啦。對於 E 嚟講，80係佢嘅對邊，160咧就係佢鄰邊對鄰。我哋咧如果要計算翻阿 E 隻角咧，我哋自不然咧就會想起 tangent 呢個嘅 trigonometric ratio 嘅，好唔 OK 先 ？tangent angle E 啦，就會等於翻對邊嘅數字80 over 翻咧就係鄰邊個數字160。好啦，要計算翻阿 E 呢隻角，我哋就會等於 E 等於 arctangent 80 over 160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跟住真係啦，要計算翻阿 E 呢隻角出嚟咯。我哋咧就先撳計數機咧，要撳翻呢個數值嘅。咁我就 shift tangent 先，跟住咧就撳翻80 over 160，然後刪翻個括弧，執行 EXE。咁我哋會計到啦 ，E 呢隻角咧大概係會等於翻26.565。咁多度 ，OK， 攞多幾個小數位先啦，因為我哋而家仲有一個計算嘅步驟啊嘛，咁我哋咧攞多幾個位計出嚟嘅答案咧，就同標準答案個差別咧就會越少啦。好，咁我哋計到 E 隻角咯，唔好咁開心住，因為頭先講過，我哋而家係要計嘅就係紅色呢個部分啊嘛，咁所以如果要真正計翻紅色呢個部分呢一隻角咧，咁我今次啦呢隻角咧，我哋叫佢做 F 啦。OK， 俾多個名佢叫 F 咯，咁 F 呢隻角咧，我哋就會發現係將大數63度。OK， 成隻角63，阿 E 咧就食咗26.565度嘅，咁我就將63減翻26.565咁多度，我哋就會計到大概係會等於翻咧，就係36度左右嘅，因為頭先題目咧呢一度咧講漏咗，就係話咧最後尾答案係要準個字最接近 nearest degree， 即係話最接近嘅度，即係話要整數嘅，咁我哋都減一減先咯，將呢個63減翻個 answer。我哋會計到係36.4幾嘅，咁準確至最接近嘅度，即係由6開始，需唔需要被進一咧？4驅使唔到去進一，仍然都係寫36。OK， 咁我哋會計到直角咧就準確至最接近度嘅關係啦，就係36度左右。好啦，最後尾我哋要個 compass bearing of CTQ from CTP 啊嘛，咁所以到時啦，我哋已經係基本可以有足夠嘅資料答題啦，就係 compass bearing 啦。好啦 ，compass bearing of Q from P 啦，我哋就會係計到咧，就係由 S 開始，頭先講過，由 south 走去 west， 當中呢個過程咧就係由南邊拉幾多度咧，就係36度左右去到 W 嘅。咁到此為止咧，我哋就將 A part 咧呢一個 compass bearing 嘅問題咧就完成咗啦。
好，咁啊，跟住去到 B part 咯喎。嗱 B part 咧，咁佢就話 find the shortest distance，即係話最短嘅距離 between，就係話咧 P 同埋 Q 呢兩個城市，準確指咧就係三位有效數字，三位有數字。好啦，留意翻就係話，而家我哋將個三角形寫翻出嚟先啦 ，P、R、Q 咁樣樣。好啦，而家喺呢個三角形嚟講，我哋發現如果要揾翻 P 同 Q 直接距離，咁就直接地揾翻呢條紅色線段嘅長度，咁我哋咪知道咯。好啦，咁即係話我哋而家需要咧，就係話點樣去揾到 PQ 咧？咁我亦都係需要借助翻 PRQ 呢個直角三角形去揾嘅。咁啊，明白到呢度有80度，唔係呢個80米，呢個亦都有160m 啦。要計算翻 PQ，我哋係可以利用翻 Pythagoras theorem 咧去計翻出嚟嘅。咁所以 B part 啦，我哋就會話 PQ 咧 square 咧就會等於翻。就係鄰近直角呢兩條邊 square 相加嘅 PQ 嘅 square，就呢個係 Pythagoras theorem 啦。咁到時啦，我哋要計算翻 PQ 咧，就會等於咧80 square 加160 square，然後咧再俾個 square root 佢，我哋就會計到 PQ 嘅。咁啊，最後啦 PQ 大概你會計到幾多咧？咁啊撳一次計數機㗎啦噃。咁啊先將80二次方加160再二次方。答案我哋會計到咧就係呢個32000嘅，咁我哋咧唔好唔記得，仲要係 square root 咗佢，我哋就會計到大概178.8幾嘅，咁啊三位有數字啦，即係話睇阿8呢個數字需唔需要被進一，後邊個8驅使到佢進一就變179嘅 ，OK， 咁啊加翻單位啦，因為始終都係講緊一個距離嘅問題，答案就會係179咁多米嘅，咁到此為止咧，咁呢一個嘅三角學嘅問題咧，咁我哋就完成咗咯喎。